跟住係讀經時間，我哋係今次讀嘅經文係喺羅馬書5章1至到11節嘅，係啦，有11節嘅經文。咁樣咧，我想大家用啟應嘅方式，咁啊，我係讀單數嘅經文，請會眾咧係讀雙數嘅經文。係啊，5章第1節先。我們既因信稱義，就藉着我們的主耶穌基督得與神相和。我們又藉着他，因信得以進入現在所站立這一點中，並且歡歡喜喜盼望上帝的榮耀。不但如此，就是在患難中也是歡歡喜喜的，因為知道患難生忍耐。盼望不至於羞恥，因為所賜給我們的聖靈，將神的愛澆灌在我們心裏。第6節咩啊？我們還軟弱的時候，基督就在特定的時刻為不敬虔之人死。第7節，為義人死是少有的，為人人死或者有敢作的。唯有基督在我們還作罪人的時候為我們死，上帝的愛就在此向我們顯明了。現在我們既靠着他的血稱義，就更藉着他免去神的憤怒。因為我們作仇敵的時候，尚且藉着上帝兒子的死得以與上帝和好，既已和好，就更要因他的生得救了。不單如此，我們既藉着我主耶穌基督得與神和好，也藉着他以神為樂。今日咧，我哋好高興啊，邱雲成傳道為我哋證道，題目係信靠耶穌的恩典。弟兄姊妹平安，好開心啊！今早又嚟到咧基愛堂同大家嚟到去見面。今日其實就係同大家講恩典。點解講恩典呢？因為又係父親節啦，咁啊對於兒子嚟講咧，梗係有恩典啦，父母生育，即係話養育我哋咁大，係咪？咁所以我哋都係藉住母親節、父親節，我哋都要咧嚟到咧去孝敬我哋嘅父親、母親嚇。其實都冇乜分父親、母親嘅，總之就日日都係即係雙親節啦，係咪咁樣嚇？恩典咧真係好多嘅。坦白咁講咧，即係我都要表露下心跡。其實咧，我好想話俾大家聽咧，其實我對基愛堂真係情有獨鍾嘅，真係。點解？基本上咧，即係啱啱啊維志傳道話，哇！你真係好啦，好易話為。其實我話俾你聽，唔係我易話為，係我對基愛堂易話為啫。點解咁講咧？就係其實基愛堂對我太有恩典啦，即係太有好多嘅培育喺裏面。秘密話俾大家聽，其實喺我整個傳道嘅生涯裏面咧。其實我嘅第一篇道就係基愛堂講嘅。喺我做神學生嘅時候，第一間教會邀請我嚟到講道呢，就係基愛堂嘅。跟住一路落嚟呢，就哇不經不覺，其實我再翻睇翻過去第一篇道到而家，原來已經12年啦，已經係啦，即係12年前喺度講嘅一篇道，到今日，所以大家係見證住由一個神學生變一個傳道啊，跟住你又見證住我啊，又結婚係咪？雖然未生仔，不過為我祈禱。我希望下年父親節我真係可以慶祝係咪？咁所以為我祈禱啦嚇。咁啊，大家又會見證到，我又翻嚟基督會何文田裏面咁嚟到去服侍。咁啊，最想唔到就係竟然我又可以咧嚟到去服侍大家喺呢一個嘅時代嘅當中。所以呢啲都係充滿住上帝嘅恩典喺我嘅生命嘅裏面，亦都咧盼望今日嘅信息都可以祝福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讓我哋都知道。我哋真正有嘅恩典係因為我哋信耶穌嚇，咁我哋都會知道一樣嘢㗎。我哋咧從父親節或者母親節都好啦，其實我哋都知道關係好重要係嘛？因為我哋要同父母有一個好嘅關係。作為兒子或者女兒，我哋都要知道同父母個關係要有一個好緊密嘅關係，先唔會導致好似大家成日都睇嘅可白事件㗎嘛，係嘛？咁大家一聽就即係哇咩事啊？呢個係咪纏繞咗好耐？我諗大家都開始攰啦，真係咪？我都睇到，真係又係咁樣係咪咁？但係喺裏面係真係可以反省一樣嘢，就係兒女同父母嘅關係係好重要。
但係今日我哋返到教會嘅一班基督徒一樣嘅喎，我哋要返教會要結連關係嘅就係同我哋嘅神，同我哋嘅主耶穌，係嘛？關係盡心係一個我哋要學習同埋一個最大嘅需要喺我哋嘅當中。我哋要同神同人嘅關係都要有更新，要一再一次嚟到重新去結連。唔係表面上，大家歡迎你啊，嗨咁嘅更新，而係我哋係真係生命嘅深處嚟到再一次嚟到去結連嚇。結連最基本嘅動力其實得一樣嘢啫。我哋成本聖經講嚟講去咧，得一樣嘢就係愛，係嘛？愛就係我哋結連嘅動力，因為神愛我哋，所以我哋愛我哋身邊嘅人，係咪？而愛同埋被愛係我哋生命裏面基本嘅需要。我相信每一個人，係嘛？冇人唔中意人愛噶嘛，係嘛？個個都中意人哋肯定啊、認同啊、愛錫自己嘅。咁所以呢個係我哋生命基本嘅需要。而今日我哋剛才主席所讀嘅羅馬書5章1至11節，從因為信而稱義嘅恩典，就嚟到睇下呢個生命點樣以神為樂。我哋會透過3個層面一同嚟到去諗。因為信靠神而得到嘅恩典，點樣喺唔同嘅環境裏面得到喜樂啦、更新啦、復和啦，以致我哋今日喺2024年呢一個世代嘅裏面，我哋有力量嘅為主而活，去實踐施比受更為有福嘅一個生活嚇。好，咁咧睇下先啊，我好似及唔到啊，咦係咪唔得咧？失靈，得啦，好 OK， 好。咁我首先咧就係我哋咧睇1至到第5節嚇。第一個層面係講到究竟我哋喺呢個世代裏面，我哋總會遇到患難。喺患難嘅裏面，我哋可以信靠神而得到喜樂。羅馬書第5章一開始係用咩呢？就係所以作為一個嘅開始，帶出上文因信稱義嘅一個總結。而喺今日3章25節，保羅就描述神設立咗耶穌嚇。係為到贖罪祭，係憑住佢嘅血，藉住人嘅信，為嘅就係要嚟到顯明神嘅義。所以我哋每一個信耶穌嘅，我哋都係因着信被稱為義，唔係靠我哋自己嘅，係嘛？係完完全全因為神嘅恩典。所以羅馬書嘅5章1節強調因信稱義，係俾我哋能夠藉住耶穌基督同神和好。而呢個和好呢個字，其實呢就係同舊約啊平安啊係同一個字嚟嘅吓。所以當喺罪嘅裏面，如果我哋今日人係同神為敵嘅話呢，我哋係唔會得到真正嘅平安嘅。亦都係唯有信耶穌，罪先能夠得到赦免。所以今日大家領聖餐嘅時候，就係再一次紀念主嘅犧牲，佢嘅救恩，佢嘅拯救，以致我哋唔再係神嘅敵人嘅時候，人同神先會有一個和諧嘅關係，而我哋嘅生命先會得到咩呢？就係真真正正嘅平安。所以信靠主唔單止生命有平安，喺第2節經文喺保羅仲更加強調喺救恩嘅裏面，我哋係活喺神嘅恩典之中，所以我哋嘅生命唔會再被罪充滿嘅。我哋嘅生命係要被乜嘢充滿呢？係恩典充滿。因為罪，我哋本來就係虧缺咗神嘅榮耀，但係因為信，神就應許我哋喺末日嘅時候係要完全恢復神最初創造人嗰個嘅榮耀，而我哋人生可以盼望神嘅榮耀，而得到喜樂，得到歡樂。盼望神嘅榮耀係人對神嘅一種堅定嘅信任嚟㗎，亦都係因為神嘅係信實，所以我哋先可以對神充滿住信心，歡歡喜喜係對神恩典嘅回應。冇理由神俾我哋恩典，我哋唔開心噶。哎呀，神你做乜俾恩典我？唔會係咁噶嘛。神俾恩典我哋一定哇多謝神啊，感謝神啊，係呢一種喜悅嚟嘅。所以我哋認定咗一樣嘢，就係今日我哋信耶穌嘅，我哋都知一樣嘢嘅啫，就係神愛我哋，我哋堅定去依靠佢，就先可以經常嘅感恩同埋喜樂，唔單止係盼望而嚟嘅歡歡喜喜。喺第3節經文裏面，亦都同樣提醒我哋喺患難之中
都係可以歡歡喜喜。其實喺信仰嘅裏面，其實我哋每一個信徒，我哋預咗要面對唔同嘅患難嘅，係嘛？邊個人可以即係一生哇平平坦坦無風無浪啊？冇可能啊！活到老都會經歷好多風風浪浪，人生有好多唔同嘅患難，但係亦都會成為我哋信心嘅考驗。聖經話要知道患難生出忍耐，忍耐生出老練，老練就生出盼望，係咪？好啦，我哋成日就係用華人嘅觀念嚟到去諗呢樣嘢，但係猶太人嘅觀念係點嘅呢？猶太人對呢一個嘅觀念係患難唔係毫無意義嘅。原來佢哋認為患難係人生嘅一種操練，只要人唔逃避患難，堅毅不屈，正面咁面對患難嘅時候，你就會發現患難培養出人一種堅忍嘅生命力。呢個係猶太人嘅觀念，佢嘅對患難嘅一種嘅睇法。但係我哋好多時候人話：喂，梗係唔好俾我啦，風浪，哇，點解要我啫？係咪？我哋成日都會講噶嘛，點解係我啊？係嘛？點解要係我面對啊？或者有陣時當我哋親人遇到患難嘅時候，你愛錫佢，你都會諗：點解唔喺我身上啊？點解要喺我最愛嘅人身上啊？我寧願痛嘅係我，係嘛？我哋好多時候都好想逃避患難，防備患難，離開患難，但係我哋好少去諗一樣嘢，患難對人生都係上帝俾我哋一個嘅操練，以致我嘅生命係可以有力量嘅嚟到跨過面對。所以忍耐係會培養出老練噶。老練嘅意思係乜嘢呢？其實係指到一個身經百戰嘅老兵，即係一個士兵嘅一種生命嘅質素。就係話，當我哋生命通過咗考驗，自然人嘅品格係會成熟噶。而呢一種嘅成熟嘅品格就可以得到神嘅稱讚。所以老練英文嘅翻譯係乜嘢呢？就係 proving character， 係通過住神嘅考驗。所以我哋每一個人其實 prove 咗噶啦，老練係會生出盼望嘅。成熟嘅品格唔係靠自己，而係神喺我哋裏面動工。神嘅工作亦都係我哋盼望嘅一個基礎。所以喺經文第5節，經文話盼望唔至於落空，或者叫做羞愧。因為神嘅愛藉住所賜俾我哋嘅聖靈，已經澆灌咗喺我哋心裏面。因為聖靈俾我哋可以好深去體會神嗰種慷慨又豐富嘅慈愛，呢個嘅恩典。神嘅愛係信實嘅，係我哋面對患難嘅一種力量。所以如果今日我哋每一個嘅人即係靠自己面對患難，其實我哋係冇能力冇力量面對嘅。但係神知道我哋嘅弱點，神就係要操練我哋生命去成長同埋成熟，只係因為一樣嘢，愛我哋。點解父親節要講呢篇信息？作為父親，養育孩兒，我哋成日都中國人有一句說話，恨鐵不成鋼啊，係嘛？係咁啊！我細個嘅時候唔同而家嘅即係後生仔，父母係要我自己闖，冇零用錢俾你啊，自己揾啦，咁樣係咁啊。所以我15歲就已經開始第一份 part time，就係做 M 記啦，做麥當勞，開始賺零用錢。係呢一種，我嘅父母就係咁樣對我嘅操練。佢覺得我點解要你即係乜都要供應你？你係應該要知道呢個世界係點嘅，你知道錢係難賺嘅，你要知道咧，父母一路工作打拼，唔係你揈手使晒啲錢咁樣。咁呢個係我父母對我嘅一種嘅操練，一種嘅訓練。上帝都一樣。上帝有陣時我哋遇到患難或者遇到挑戰，我哋可能話：哎呀，點解係我啊？唔想做呢樣嘢，唔想面對呢樣嘢。但我哋好少好似猶太人去諗，其實就好似一個父親對兒女嘅一種訓練。經過患難，你先能夠將來一個人，或者將來你能夠可以跨過呢啲嘅軟弱。所以上帝係好清楚知道我哋每一個人嘅弱點，佢讓我哋經歷患難，但我哋要信一樣嘢，
佢嘅恩典係足夠我哋跨過呢個患難。問題係我哋信唔信？但係當你跨過咗呢個患難嘅時候，你就會發現一樣嘢，回望過去，你就會覺得人生係咁啦，我都經歷過跨過，係嘛？所以到呢一啲成年人啊，去到一啲長輩，我成日咧探訪嘅時候咧，啲長輩都會同我講嘅，我有咩未見過？係咪？誒呢啲咁嘅風浪，後生仲慘啦，咁樣係咪先？而家啲後生算什麼咁樣係咪？確實係嘅，因為你嘅生命經歷咗好多嘢，但係對於後生未經歷啊嘛，佢哋要經歷係咪？所以每一個年代嘅人，上帝都會俾好多嘅挑戰，目的就係要我哋嘅生命成長同埋成熟。而喺保羅喺哥林多後書嘅11章30節裏面呢，佢講話：我若必須誇口，就誇我軟弱嘅事好啦。點解咁講呢？保羅話：如果我要認叻，我就要認我軟弱嘅事就得，係因為上帝喺我生命嘅裏面讓我跨過晒所有嘢，係神嘅能力幫保羅，唔係保羅自己有能力幫自己。所以今日神亦都俾力量我哋每一個嘅信徒，面對住困難，當我哋面對住患難，或者我哋驚啊、擔心啊，或者我哋會恐懼嘅時候，或者我哋將擔心無限放大嘅時候，我哋要小心提醒，我有冇揾上帝呢？究竟我哋當面對住恐懼、困難、擔心嘅時候，我哋係一路自己驚，哎死啦死啦，今次冇啦，玩完啦，定係抑或上帝，我仲有上帝，上帝你會幫我？究竟我哋會選擇絕望，定係抑或你選擇盼望？但係如果當我哋唔識得去尋求上帝，你嘅生命係唔會得到喜樂，你喺患難裏面亦都唔能夠好似保羅咁歡歡喜喜。或者我哋都會問一個嘅問題，既然神應許咗我哋嘅恩典夠用啦，咁點解喺患難嘅裏面，我哋信徒仲會對神失去信心呢？呢個係我哋經常會問。既然上帝話患難係操練我哋啊嘛，忍耐就話會變老練噶嘛，但係點解仲有好多信徒對神失去信心？因為人嘅罪性嘅問題，人好想控制，好想用自己嘅方法去令到患難消失。我哋好快就用我哋嘅經驗，用我哋嘅想法解決問題。原因係因為我哋好唔中意前面摸黑住感覺，我哋唔中意唔知道未來係點嘅感覺，因為我哋有種恐懼。哇，咁大嘅問題，快啲解決佢啦！呢個係我哋嘅本性。因為我哋好想有安全感，係嘛？我哋好想有真正嘅平安，冇事冇幹就最平安噶啦。但係點解有呢啲嘅經歷？所以我要好快咧解決佢，衝破佢，甚至咧要用人嘅方法面對佢。所以弟兄姊妹，當我哋話要信耶穌嘅時候，我哋就係要信服神嘅帶領。啱啱剛才領唱係嘛？弟兄都有講嘛。喂，信耶穌，但係如果你唔信服都係一個問題嚟嘅，係咪？信靠神，你就必須要信服神。你要信服神今日嘅帶領。如果我哋唔信服神，我哋係冇可能信靠神。呢一個係一個邏輯嚟嘅，冇可能嘅。你唔信服佢，你就唔等於唔信靠神。你信神就一定要信服神。咁有一個曾經咧有一個外籍嘅牧師咧，我聽佢分享過一個嘅例子，咁啊，所以我都攞呢一個嘅例子同大家去講。佢咧就話啦，喺外國咧揸車咧同喺香港唔同，即係佢嚟香港嘅時候咧，發現咧，哇，啲的士司機好勁嘅喎，個腦就裝 GPS 咁啊，唔使睇地圖嘅，係嘛，唔使有 GPS， 唔使有咩 Google 咁樣，直接去到你講邊間酒店，好似咧佢都識路咁樣，係嘛，咁啊大家都好清楚。大家調翻轉啦，你去到外國嘅時候，或者你去旅行自駕遊，你覺得你可唔可以唔用 GPS 啊？梗係唔得啦，係嘛？但係問題一樣嘢咧，就係我哋一上咗車咧，我哋就會做咩咧？就係將我哋嘅目的地就輸入個導航裏面，係嘛？哇，個 map 曲喺邊度咁樣，係嘛？咁然之後咧，佢就好好嘅，帶你轉左轉右直行咁樣。總之你跟住佢咧，就可以去到目的地。係咪好方便喎？呢個世界係咪？
但係我哋今日好多信徒去尋求神幫助嘅時候，我哋只會當神係乜嘢呢？一個 GPS 咯。我哋心裏面好似一早已經有一個嘅目的地一樣，我哋只係想神帶住我去嘅啫。你教我點樣去啫？我哋面對困難，我只係希望就係我輸入咗呢一個 map 曲，你就帶到我去目的地啦，咁樣係嘛？人人都想有出路。當我哋去尋求神嘅時候，我哋好具體講就係俾神聽到我哋想要啲乜嘢，其實唔係錯嘅。但係如果我哋只係能夠接受我想要嘅嘢，我想要嘅結果，以我嘅結果成為目的目標，我哋只會犯咗一樣嘅問題，就係我哋想控制神，幫我哋完成咗我想要嘅嘢，成就我想要嘅嘢，咁就非常之危險。因為我哋嘅上帝唔係 GPS， 我哋要搞清楚上帝係我哋嘅牧者，所以我哋經常成日都講一樣嘢，點解我想要嘅嘢神硬係唔俾我，硬係要我行第二條路嘅呢？咁啊，真係唔知點解。但係你會發現一樣，過咗之後你就發現啊，好感恩上帝帶我行呢條路，原來更加精彩，更加好。但係我哋年青嘅一代呢，確實係唔會咁樣諗，因為年青人特別我都係，梗係想有個目標噶啦，我梗係想做到一啲嘅嘢噶啦。上帝，我都好忠心服侍啊，係嘛？哇，真係我諗啊，由18歲服侍到而家，係咪？上帝你冇理由唔聽我講啊，係嘛？你可能會咁樣講，上帝你冇理由唔聽我講啊！又11奉獻，又勤力返教會，又努力去探訪，係咪？冇理由我祈禱上帝唔應許我㗎，係嘛？最重要、最大、最慘一樣嘢就係啲會眾啊，成日都覺得硬係傳道人祈禱係特別靈啲嘅，係嘛？唔知點解喎？係啊，你為我祈禱啦，係嘛？好似咧，即係傳道人肯開聲為佢祈禱咧，就一定成就咁樣。我心諗啊，即係你太當傳道人就好似咩啊，最接近上帝嘅男人咁樣，係嘛？你真唔係啊！大家要清楚知道，上帝唔係我哋嘅 GPS， 唔係你話點，上帝就帶你去到點。上帝有好多唔同嘅路 ，GPS 都一樣嘅。去旅行唔係只係得一條路可以去嘅。譬如我啱啱月頭去咗日本，去由布院揸2個半鐘頭，係嘛，好攰啦咁啊，眼瞓嗰一下就過咗啦。咁過咗嘅時候呢，我車裡面嘅人就會話：哎呀，你睇下過咗啦條路啊咁樣。咁跟住做司機嘅會係點呢？梗係驚啦！喂，人生路不熟係喎，喂過咗啊點算啊？一路直行喎。最大嘅問題係咩啊？要俾錢噶嘛，你知道，即係過每一個嘅即係highway 嘅時候都要收錢噶嘛。咁啊，所以後面咧就充滿住啲怨氣咁啊！唉，又要俾1000幾yen啊咁樣嗰啲係咪？我心諗係最緊要安全啫，錢都係事少係咪？不過我當刻我都係諗，咁點樣翻轉頭咧？會唔會更長時間咧？咁跟住咧個 GPS 咧係有好多唔同嘅路嘅。佢就會俾你揀嘅，A、B、C， 哇！原來咁多條路嘅，唔係得一條路去由布院嘅，知唔知啊？有好多條路都通嘅。但係如果你硬係覺得我行唔到嗰條路，怨氣就好深重嘅時候，咁你會點啊？咁咪慘咯，唔開心咯，邊度喜樂啫？患難裡面係得唔到喜樂㗎，只會咧成程咧，就算食住啊最好食嘅和牛啊，你都會帶住怨氣，唉。啱啱啊，順住啊，就排少啲隊啦，慳個1000 yen啊，食多碟和牛啦，係咪啊？你可以咁諗噶嘛，係咪先？係可以咁諗，但係其實去旅行最重要咩啊？咁梗係要開心啦。但係當然最重要一樣嘢係安全啊嘛。自駕遊呢條路過咗唔緊要，咪下一條咯。到唔到啊？到嘅，係咪？但係問題邊一條路係最好，你唔知。所以咧，當咧再去翻睇嘅時候咧，就係如果當我就同佢哋分享嘅時候就嗱，如果我順住嗰條路去啊，你知唔知道發生咩事啊？就係間嘢未開門，所以上帝俾我行多少少，唉嗱，大家又可以睇下風景。啱啱好泊完車一落就啱啱開門，哇！11點開門，所以剛剛好。你知唔知幾好咁樣係咪？嗱，所以咧有陣時咧，我哋唔好只係睇當刻嘅問題，有陣時上帝帶你遠少少
可能係為你經歷更多豐富嘅嘢，俾你睇更多嘅嘢。但係其實你最終都會去到上帝要你去嘅地方。問題就係我哋信唔信上帝，放唔放心讓上帝帶住你行。所以好牧人係認識佢嘅羊，上帝應許係帶領佢嘅羊去揾青草地、溪水旁。不過去邊一個青草、邊一個溪水，唔係羊話事，係牧人話事。但係你要相信呢個牧人係會為羊預備同安排，甚至經過死蔭幽谷都唔需要驚，因為好牧人同我哋同在。佢嘅杖、佢嘅竿都安慰我哋。呢個就係詩篇23篇。所以弟兄姊妹，神究竟係我哋嘅 GPS 定係我哋嘅好牧人呢？係我哋值得要諗嘅。我哋嘅天上嘅父親，你係當佢一個 GPS 定係一個好爸爸呢？我哋每一個都已經因信稱義，我哋嘅生命都係神嘅恩典嘅裏面。面對住患難，信靠係必須同時要信服佢。但係我哋又願唔願意去開放我哋嘅生命，俾呢一位嘅好牧人帶住我哋呢？信靠信服係因為神嘅愛係信實，所以神應許我哋可以盼望神嘅榮耀，可以歡歡喜喜。神係會帶住我哋嘅人生，所以甚至無論你係喺開心裏面、順境裏面、逆境裏面，你嘅盼望都唔會落空嘅，係因為我哋已經喺佢嘅恩典嘅裏面。神嘅愛係澆灌住我哋嘅心裏面，所以我哋喺患難裏面先可以歡喜快樂。咁當然我哋就會再問一個問題，就係話，咁點樣可以做到喺患難裏面歡歡喜喜面對呢？軟弱嘅我又憑啲乜嘢可以做得到呢？咁我哋就要睇咧呢個嘅羅馬書5章6至8節啦。第二個層面就係喺軟弱嘅裏面，信神得到更新同生命重生嘅而得力。第5節係俾我哋知道盼望唔至於落空嘅基礎係因為神嘅愛。而6至8節保羅就好詳細話俾我哋聽一樣嘢呢，就係一個人唔容易明白嘅愛。喺原文裏面6至8節每一節呢，其實係用咗死亡呢一個字作為每一節嘅結束。所以我哋嘅新生命係用基督嘅死亡而交換翻嚟嘅。所以第6節，我哋喺軟弱嘅時候，基督就按住所定嘅時候為不敬虔嘅人死。咁我哋就要諗啦，乜嘢係軟弱呢？保羅形容得好好噶，就喺羅馬書7章18節，保羅話：我也知道住喺我裏面嘅就係我肉體之中沒有善，因為立志為善由得我，只係行出嚟嘅由不得我。喺呢段經文裏面係話俾我哋聽咩呢？我哋都係一班軟弱嘅人，我哋都係嗰啲唔敬虔嘅人，我哋根本唔值得耶穌為我哋死嘅。但喺第7節，保羅就強調人愛嘅盡頭，人嘅愛嘅盡頭最多就係為我所愛嘅人而死。但係其實都好難嘅。不過基督嘅愛係為所有恨佢嘅人而死，愛耶穌嘅、真耶穌嘅，佢都為呢一班人而死。而且仲要係我哋仲係罪人嘅時候，就為我哋而死。唔係人有咩好，有乜嘢值得而為我哋死？我哋人一啲都唔可愛嘅，成日都計較嘅，係嘛？但係神就唔計較，神只係想將我哋由罪嘅捆綁裏面救我哋出嚟啫。神冇用其他方法嘅，佢只係選擇咗一樣嘢，就係犧牲自己獨生嘅兒子，道成肉身，用一個軟弱不堪嘅人嘅形象，將軟弱不堪嘅人救翻出嚟。神嘅愛就向我哋顯明，呢個係神毫無保留，一個無條件嘅愛。喺原文裏面顯明呢一個字係現在式嚟嘅，即係話基督為罪人死，救恩其實一次就完成咗啦。但係神嘅愛喺信佢嘅人嘅生命裏面呢，係不斷咁彰顯，係令到我哋生命不斷成長、不斷更新嘅。所以弟兄姊妹，神係愛我哋每一個，但係我哋好容易用咗人有一種咩呢？冇限制嘅愛去衡量神冇條件嘅愛。
上一輩嘅社會呢，父母就係要揾食，係嘛？大家都好知嘅。咁啊，因為要揾食，胃口奔馳，每日就係只係得忙碌做嘢，做一份工兩份工，係嘛？賺錢養家。大家有睇《九龍城》就係其中就知道啦，係咪？即係上一代就係咁艱辛咁樣去努力賺錢，咁都要係維持嘅噃。啊，當時嘅社會係咁，所以對佢哋嚟講呢，屋企最重要係乜嘢呢？呢個係以前問我阿公，我先知。努力賺錢最重要，屋企係唔可以亂，係嘛？而家你睇 TVB 家族榮耀，亂到七彩，係咪？原來嗰個又嗰個個仔，嗰個龍鳳胎又要交換咁樣，係咪先？真係我日日睇我都覺得咩事啊，咁樣係咪先？點解我會睇呢？因為都係姓邱啊！哇！真係邱家咁搞到咁啊！你咪真係咁，所以一路睇。我本身冇睇啊，不過我老婆話：呢個節目姓邱嘅喎，你睇唔睇啊？我好啊，姓邱咪打咯咁樣。哇！點知一路睇，我心諗：哇！呢啲咁嘅劇情咁，邊個諗啊？係咪先？係咪真係好混亂係咪？但係上一輩嘅社會家庭最重要係唔可以亂，但係父母仍然係好努力去愛小朋友嘅。但係佢哋更加需要咩呢？就係啲小朋友乖，要聽話，所以不經不覺，愛就變成咗一個有條件嘅愛。而當小朋友喺有條件嘅愛長大嘅時候，總之你要乖要聽話，你先可以得到啲乜嘢嚇，即係唔可以亂，唔可以曳咁樣。喺一個咁嘅環境背景成長之後，其實下一代、新一代，甚至而家嘅呢一代，係冇辦法想像或者冇辦法經驗咩叫做冇條件嘅愛。佢對上帝嘅愛係好陌生嘅，因為佢哋由細到大嗰種愛就係有條件咯，係嘛？我點樣可以得到個玩具係因為你考試成績好咯？我琴日先聽到有一啲長大咗嘅，即係因為琴日有個安息禮，咁啊大家喺解穢宴裏面去食飯嘅時候呢，大家就講翻細個嘅時候，我細個冇得打機㗎。我部任天堂點樣得翻嚟？考試第一名得翻嚟嘅。跟住呢啲堂弟啊堂妹就話：好彩我堂大佬讀書叻咋，惠及埋我哋都有得打機啊！你知唔知啊？咁樣喎咁啊！上一代就係咁啦，你冇得打嘅，不過有條件先換嚟一啲嘅嘢。所以呢一代更加係咪？大家都好清楚噶。你要去邊做啲咩食啲咩擁有啲咩，都係因為你有條件先會得到嗰樣嘢。所以我哋新一代嘅信徒確實係唔知道上帝嘅犧牲嗰種無條件嘅愛究竟有幾偉大，究竟係點樣，係嘛？我哋或者喺成長裏面係冇一種無條件嘅愛嘅經驗，所以神好多時候呢，佢嘅愛呢，喺我哋患難裏面呢，係唔容易觸動我哋呢個世代嘅人嘅心嘅。所以我哋要體會神無條件嘅愛，但係又唔係冇可能。點解呢？因為你唔好忘記聖靈喺我哋裏面，聖靈係會幫我哋嚟到去體驗上帝嗰種嘅愛，但係有一個條件，就係人唔好固執，唔好只係諗用自己嘅方法去規限神嘅愛。所以當我哋願意喺神面前承認我哋嘅軟弱呢，去開放生命一啲好陰暗嘅地方嘅時候呢，神就會更新我哋。因為缺乏愛而軟弱嘅生命，佢就會嚟到更新我哋，我哋就會經歷神嗰種無條件嘅接納、寬恕，就算我哋係不配領受佢嘅救贖嘅恩典，但係神無條件嘅愛就令到我哋由冇可能變成可能。咁啊喺我哋嘅基督教嘅華人基督教社會嘅裏面呢，有一個嘅小故事係大家都好識。嗰個係咩小故事呢？就係捉人，大家應該成日都聽噶啦。呢個小故事，歌都有聽噶嘛，係咪先？憶當天的那咁啦嚇。咁啊呢一個嘅故事係點嘅呢？成日都好觸動我。就係話啦，有一個人夜晚黑發咗個夢，咁夢裡面就見到呢，就係佢同耶穌呢一齊喺沙灘散步。咁一路散步嘅時候呢，佢就回顧呢佢嘅人生。喺人生裡面有高高低低咁樣。但係佢發現喺沙灘裏面呢，留低咗兩行嘅足印，係咪？一行係佢嘅，另外一行呢係主耶穌嘅。咁啊，原來主耶穌一路就陪住佢去行呢個人生嘅路。但係佢發現
喺佢最艱難、最痛苦、最軟弱嘅時候，喺沙灘上面只係留低翻一對足印。咁呢一個嘅人呢，就忍唔住問主耶穌：你一直都陪我行人生嘅路，高低起跌都陪我經過，但係點解你喺我最痛苦無助嘅時候，就係剩低一行嘅足印？主啊，點解你喺我最需要你嘅時候，你離開我啊？咁樣，弟兄姊妹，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個結果嘅。個答案係咩呢？主耶穌就話：喂，仔啊，阿女啊，喺你面對試煉嘅時候，我冇離開過你哋嘅，因為你睇到嗰對嘅足印係邊個啊？我噶，唔係你行噶，係因為你喺最艱辛嘅時候，我孭住你行。有陣時我哋只係用眼去睇我哋嘅困難，沙灘上面嗰對就以為自己行，但我哋冇諗過，原來上帝愛我哋徹底到係孭住我，所以嗰對足印，沙灘上面嗰段路係神孭住我哋去經過，佢保護我哋，帶住我哋。呢一個嘅故事雖然係故事，但係佢經常好觸動到我。個觸動就係神嘅愛就係咁。我細個係唔知道咩叫無條件嘅愛，但係透過呢個故事，我會嘗試了解上帝就係嗰種信實，嗰種愛我哋嗰位嘅主。所以弟兄姊妹，神嘅愛係冇條件，亦都冇保留，亦都唔會飄忽不定。神對我哋嘅愛係肯定嘅。再一次提醒，我哋每一個人都已經因信稱義，藉住耶穌基督嘅死，神嘅愛就喺我哋生命裏面不斷去顯明。如果我哋感受唔到神嘅愛，我哋就要去諗，我哋係咪未離開罪呢？係咪因為我生命裏面嘅罪阻隔咗我哋同神嘅關係？又或者係咪我哋嘅生命充斥住太多嘅人同事，我哋冇時間冇空間去安靜去敏銳神嘅愛呢？又或者我哋係咪好驚去開放自己嘅生命，俾神睇到我嘅陰暗面，令到神冇辦法觸動到我心靈嘅深處？所以耶穌話：健康嘅人唔需要醫生，有病嘅人先需要。我嚟唔係要召義人，係要嚟召罪人。所以軟弱嘅我哋可以喺患難裏面歡歡喜喜，係因為耶穌係以一個軟弱不堪嘅人嘅形象，將軟弱不堪嘅我哋拯救出嚟。我哋喺軟弱嘅裏面，我哋先可以靠住呢個嘅恩典，讓我哋生命可以更新，重新得力。所以當明白我哋呢一班軟弱嘅人喺神嘅，因為神喺我哋生命裏面顯明，生命得到更新，使復和就會出現喺我哋生命裏面。最後我哋就會睇5章嘅9至到11節。最後一個層面就係話，喺我哋信靠神，生命係會得到復和，以神為樂嘅。我哋咧不如一齊讀呢2節嘅經文好嗎？預備起，現在。呢度提到嘅和好，並唔係第一節提到嘅和好。原文喺第一節，即係5章嘅第一節講嘅和好係講平安，啱啱已經講咗喺開頭嘅時候。而9至10節呢一個嘅和好係解咩呢？復和。喺9至到10節，保羅用咗一個好特別嘅拉比嘅釋經方式，佢由重到輕去推論去講。重嘅係一啲緊要而艱難嘅事。神已經成就咗嗰啲比較難嘅事啦，就係神叫佢嘅兒子為罪人死，令到我哋人可以被稱為義，同神復和，唔再係神嘅敵人。咁成就咗，既然成就咗呢啲更加難嘅事，咁嗰啲比較輕嘅事呢，神就一定會完成。所以保羅用咗更要呢一個字，去突出嗰啲相對比較輕嘅事，就係將來要面對末日嘅審判。我哋更加係藉住耶穌基督免去神嘅憤怒，更加要靠住基督嘅復活
得着完全嘅拯救。所以喺11節嘅經文嘅裏面，佢講到就係話，不但如此，我們既藉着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得以與上帝和好，也藉着他以上帝為樂。保羅肯定咗我哋將來一定有一個終極嘅救恩嘅。而家保羅就係再喺11節強調我哋依家就係可以藉住耶穌基督以神為樂。呢個樂字呢，同第一段歡歡喜喜係首尾呼應嘅。有咗將來嘅盼望，我哋就更加有力量面對而家嘅生活。以神為樂嘅生活就係表示我哋喺生活裏面可以歡歡喜喜，以神為榮。面對生活嘅患難、靈性裏面嘅軟弱，但係因着神將愛去澆灌住喺我哋生命嘅裏面，神嘅愛係信實、無條件，人只係因為倚靠神，就賜予我哋恩典，同我哋同行，陪伴我哋每一個人行人生嘅路。所以弟兄姊妹，以神為樂嘅生活係外顯嘅，即係話我哋係要俾人睇到嘅。神喺我哋生命裏面係豐富嘅，神嘅恩典唔係只係滿足我哋嘅需要，神嘅恩典係要燃點我哋嘅生命，成為神嘅光喺黑暗嘅裏面，以神嘅愛照亮其他人。所以一個得到神救恩又充滿住愛嘅人，係唔會只係顧自己，相反，我哋係可以放低自己去進入呢個世界，同一齊患難裏面受苦無助嘅人一齊同行。所以今日我哋面對住戰爭，係咪？面對住好多嘅瘟疫，我哋亦都經歷好多移民潮，人同人嘅關係係變得疏離，但係亦都因為咁，我哋更加需要去結連人同人之間關係。喺琴日有個安息禮下，咁啊嗰位嘅長者，咁其實喺護老院，咁我喺未翻嚟基督會服侍嘅時候呢，其實因為大家都知 Covid 就探訪唔到老人院，係咪？咁所以呢位長者呢，佢就冇仔女冇太太一個，咁佢呢，其實就係一路呢，就冇人探到佢，因為教會都探唔到。咁啊，當我翻到嚟嘅時候，我就探佢。咁我探佢嘅時候，佢梗係唔認識我啦嚇。咁咧佢即係一路咧就問我：你係邊個啊？咁啊。咁我話我係基督會嚇。基督會？哦，你係袁牧師啊？我冇袁牧師嚇。咁我瘦噶嘛係咪啊？我唔係袁牧師。哦，咁你係蔡牧師？都唔係蔡牧師。係啦，佢真係唔認識我。係啦，我係邱傳道咁啊。咁啊，係啊，邱傳道。哦，基督會乜教會仲記得我嘅咩咁？哇！嗰下心都噏埋，我心諗，我話點會唔記得你呢？唔記得你，我點會喺度呢？係咪先咁啊？但係佢本身呢，係一種呢，好似冇晒喜樂、冇晒喜悅嘅一個人。但係當有教會探佢嘅時候，即係同工探佢嘅時候，佢突然之間有一種喜樂。原來上帝冇忘記佢，原來教會仲記得佢、愛佢，就係呢種甜放咗喺佢生命嘅裏邊。當我同佢一齊去領餐嘅時候，我就跟住佢就開始感動流眼淚。我就問佢一個問題，我話：你係咪好耐冇領聖餐？係4-5年冇領聖餐，因為護老院冇人施餐。我話：咁啊，有咩感覺？佢話：我感受到上帝嘅愛，藉住個餅，藉住個杯嚟到去紀念住。就係呢一種嘅結連，幾年冇人探佢，好疏離，好似同上帝斷咗聯繫咁樣。但係一個嘅探訪，跟一個嘅聖餐，再一次嘅同上帝結連，再一次知道上帝冇離開佢，係同佢一齊陪伴住佢。頓然佢感受到嗰種嘅喜樂，感受從上帝而嚟嗰種嘅快樂。所以弟兄姊妹，我哋每一個其實都得着耶穌基督嘅救恩。我哋嘅生活就係要靠住神有力嘅去為神而活。好多時候我哋只係會好想顧住自己嘅艱難、自己嘅混亂，好多嘅嘢。但係神教我哋唔好只係顧自己嘅事，我哋仲要睇下身邊嘅人嘅需要。
其實有好多人係需要我哋一齊去互相支持。雖然人人嘅背景同經歷都唔同，而且好多時候因為人同人之間嘅關係都有好多嘅挑戰，係嘛？好多嘅軟弱，可能我哋都有受傷。但係我哋要知道神嘅愛係好奇妙，只要我哋係帶住神嘅愛去關心人，帶住神嘅愛嚟到去接觸人，我哋就有力量去明白其他人嘅苦，我哋先可以進入喺其他人喺艱難裏面同佢哋一齊同行。所以當靠住神勇敢去愛嘅時候，你先會經歷到聖靈俾我哋嘅保守、引導同看顧。當我哋照顧其他人嘅時候，我哋嘅神同時都會照顧我哋。我喺細個嘅時候聽過我嘅導師講過一句說話，佢話分擔嘅擔子係輕散，分享嘅快樂係加倍。神嘅愛係有倍增嘅力量，就讓我哋可以靠住由神而嚟嘅愛，有呢份力量為主而活，以神嘅愛去燃點生命，實踐施比受更為有福。弟兄姊妹，生命能夠以神為樂，係因為我哋都係信耶穌嘅人，因為我哋知道神俾恩典我哋，讓我哋因信稱義，同神復和。所以無論你今日係咩處境嘅裏面，無論你喺患難軟弱嘅裏面都好，喺你生命嘅裏面，我哋仍然可以歡歡喜喜去面對，係因為耶穌基督喺我哋仲做罪人嘅時候，佢就為我哋死。所以我哋知道點樣為耶穌而生，更加識得去愛人，同願意同神同人復和。神嘅愛就會向我哋顯明一切。咁究竟今日有冇嘢係阻隔咗我哋同神嘅關係呢？我哋可唔可以歡歡喜喜去面對一切軟弱呢？當我哋能夠歡喜面對一切軟弱，係因為耶穌基督喺我哋做罪人嘅時候為我哋死，令我哋成為新造嘅人。咁你仲記唔記得啱啱信耶穌嘅自己呢？我哋藉住耶穌基督同神復和，神接納不配嘅我哋。咁你又願唔願意帶住呢一份嘅愛去關心人，同人去復和呢？藉住今日嘅父親節，除咗我哋要去紀念我哋喺地上嘅父親之外，同時我哋唔好忘記我哋嘅上帝。佢都係我哋嘅天父，佢都係我哋嘅父親。喺今日嘅父親節嘅裏面，我哋有冇嚟到去思想上帝嘅愛、上帝嘅恩典？當上帝真係如此拯救我哋嘅時候，我哋有冇嚟到好好去因着上帝嘅恩典，將呢份嘅愛祝福更多，去顯明更多，讓一班未相信神嘅人同患難同苦嘅人一齊同行呢？一息間我哋會一齊領聖餐嘅時候，我哋都同時嚟到去思想默想主嘅愛。我哋一齊有禱告。主啊，喺你嘅面前，我哋仰望上帝你，因為你嘅愛使我哋能夠成為一班新造嘅人。你嘅犧牲，你嘅拯救，讓我哋喺罪嘅裏面能夠得到釋放。主啊，就願你去幫助我哋，因為我哋都係軟弱嘅人。有陣時候我哋都會鑽牛角尖去捆綁自己。當我哋真係面對困難患難嘅時候，我哋真係唔知道點樣去面對。有時候都會忘記上帝你，就求你去寬恕我哋，包容我哋，再一次接納我哋，讓我哋時刻謹記你係孭住我哋經過每一個嘅患難嘅上帝。沙灘嘅足印係上帝你嘅足印。我哋唔好只顧自己，唔好只係睇到表面嘅嘢，而係我哋要用心去感受上帝你嗰份嘅愛，你嘅恩典。再一次藉住父親節，我哋嚟到紀念你，亦都感謝上帝你嘅愛，對我哋係如此嘅厚愛。喺我哋仍然有罪嘅時候，你就甘心犧牲，為我哋而死，使我哋知道我哋點樣為你而活。願你幫助我哋眾信徒。多謝你聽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你嘅名字祈求，阿門。